好啦，第五題啦。嗱，諗唔明就要用方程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係絕招嚟噶嘛？睇唔明就用方程，即刻勁過李嘉誠咁。我哋知道呢個數係 y 先啦，呢個數係 y，所以咧，嗱，我哋知道呢個係大啲先啦。嗱，一個數的25%，咁呢個數係 y，即係 y 乘25%啦，就俾佢嘅百分三，又係個的字上面打個交叉，即係乘。咁邊個大啲啊？咁即係佢嘅百分三大啲啦。OK，咁呢句係廢話嚟嘅，點解咧？你幫我寫低啊。25% 係咪即係四分一啊？0.25係咪即係四分一啊？咁任何嘢嘅百分三，梗係大過任何嘢嘅四分一啦。你明我講咩嘅？岌頭俾我睇下先。嗱，你聽得明都好聰明噶啦，因為百分三係大過四分一噶嘛。百分三係幾多啊？0.375啊嘛，咁梗係大過0.25啦。喂，真係明嘅，岌頭俾我睇下先。你一望任何數嘅乘百分三，梗係大過任何數乘四分一噶啦。所以我唔需要打三角形，我都知道呢個係大嘅。不過打埋就更加穩陣啦。條式咧，任何數嘅百分三，再減翻任何數嘅，即係呢個數嘅四分一，佢哋相差係12。呢題呢個還識明嘅，岌頭俾蘇 Sir 睇下先。我真係想你明，因為呢題係勁經常出，同埋勁經常錯嘅。你小六唔出，小六唔出，中一都一定會出。你記住我呢句説話，呢一題係一定會出嘅。尤其是你中一用咗英文啊，你第三四課咧就係 equation 噶啦。中一第三四課你就 super perfect 噶啦。到時中一嘅第三四課，第一課就正負數，第二課咧就係有啲叫做次方啊。有機會唔係咧啊。總之有啲大部分學校都係第三四課度咧就呢個 equation，所以而家學定就啱啦。好啦，蘋果定律啦，又好低 B 啦。3%個蘋果減1/4個蘋果，咁呢度左手邊係咪通分母啊？可以，1/4係咪變咗做2%啊？呢個明嘅岌頭俾我睇下先，即係通分母或者抗分啫嘛。咁通一分母，請問3%個蘋果減2%個蘋果，係咪剩翻1/8個蘋果啊？呢個明嘅岌頭俾我睇下先。嗱，真係其實好簡單嘅，小六係一定要識嘅呢條方程。咁個 y 係咪可以乘咗上去個分子度啊？係喎，所以答案咧，y 等於8乘12係96啦。哇！呢題啱咧，我真係叫你一聲老師，舉手俾我睇，呢題啱。哇哇，咁多老師嘅喂，咁多老師，哇！你學校有冇咁多老師咧？真係，我而家咁多老師啦。喂，老師你好，老師你好，唉，記得多啲教我嘢啊，老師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